Hello， 大家好，我系 Heidi， 今年系继续会有每月用什么嘅，因为我已经好习惯喺日常生活遇到啲乜嘢好中意就写低佢，然后隔一两个月同大家 share。咁所以如果你想知道喺一二月究竟有啲乜嘢系我用咗之后觉得好值得俾大家发掘啦，系大家好应该要知道嘅话咧，就唔好错过啦。我哋而家即刻开始，不如讲咗呢一个先，因为用完佢，我脑海出现咗几个字：矛盾大对决。到底系平价便宜的产品吸引人，定是高贵奢华的产品令人向往呢？欢迎收看开价洗面对决这个的专柜洗面。上个月呢，其实是上两条片我先告诉大家我找到很喜欢的洗面 Cetaphil 的益生元锁水洁肤乳，的确它很好用的，有温和啦，洗得干净啦，不干不掹掹紧啦。但是用完它之后呢，我就心痒啦，开咗呢一个系 Cannibal 嘅，个名叫做莹润丝滑洗面霜。用咗嗰刻咧，我已经系觉得原来呢个世界没有最好，只有更好。咁所以咧，嗰一刻我个心情系好矛盾噶，因为我已经好中意佢啦，但系呢一个咧，佢好嘅地方咧就系佢个质地好滑，佢一推开成块面系好似有层丝喺上边，劲舒服咯。如果你话呢一个系喺洗面嚟讲咧，已经系非常好嘅表现，呢一个咧佢就会系另一个层次啊！佢将洗面带到去另一个嘅境界，系有咁夸张噶。佢嘅用量系超级少，我贴俾大家睇系绝对唔怕晒，因为咁多多已经足够洗面，你会 feel 到嗰刻系不一樣的洗面。然後它有另一個方法去用呢，就是用起泡網，你一路咁搓呢，那些泡泡是勁班士啦，勁綿密啦，它是冇窿窿的。因為呢，我就覺得會不會是個起泡網的問題，我就用了這一款平時很喜歡的這一款，同一個方法手法它都是起到泡的，但是那些泡泡呢是比較軟一點啦，不可以那麼結實啊。咁所以呢，我就觉得呢一个佢嗰啲泡泡呢真係喺块面嗰度劲舒服啦。咁跟住之后，如果你係就咁推开洗面呢，我就觉得个清洁力会好啲，但係呢佢会有少少係少少嘅干嘅，因为对比之下呢，如果用泡泡呢，佢係会有保湿嘅感觉，係好似搽咗少少保湿嘅一啲 skin care 嘅感觉啊。咁所以呢，我就真係觉得原来呢一个虽然个价钱比较贵，但是是将洗面变成了一个享受。如果你说我要回普通一个不错的洗面体验的话，我真的觉得 Cetaphil 已经很足够了。但是如果你想更上一层楼，你想试一下究竟是另一个境界的洗面的话，你真的可以试一下它。它平时的包装是黑色的，这个是新年龙年的包装，就包埋个洗面那个起泡网。平时那个我就不肯定有冇啦，我见官网咧佢冇写嘅，但系个起泡网咧冇特别噶，同平时我哋喺十二蚊店啊，或者系喺无印啊买嗰啲咧系差不多嘅，系啦。咁大家有兴趣真系可以试下。去到第二个，又系用完之后好有冲击 ，Glam Palm 嘅 GP225 震动度入修护造型夹，佢系二合一嘅。平时嘅造型夹咧，我哋听二合一可能系夹直啦，再可以夹挛啦，但系呢一个唔一样啦，这个呢是可以做到修护再加上造型的二合一。它有一个微震动导入修护，它最低有一个的mode是60度的，它是一个独有60度微温做到导入护发，跟着最大限度这样提升头发吸收。它不是说只是用这个就即刻可以护发的，它是要配合一些我们平时用的 hair treatment 的产品，然后加强帮手做到一个的导入啦。不如直接示范一下。唉，而家我是洗完头湿发的状态，首先我就不是只是用这个直发夹，你是要用一个直胶套，两边呢都一样的，你看到很容易这样捋下去就可以了。开着它一路教去到橙色，斩几下之后呢，它就会定了在这里了。再按上这个，开翻一个震动嘅模式，我会配合埋套装里面嘅 All in One Milk 呢一个咧系喷嘅，你见喷咗出嚟咧系比较
水狀嘅乳液嚟嘅，完全唔會黏立噶。咁我咧兩邊都會噴嘅，梳順之後按摩一陣。另外呢一邊咧，我就會將佢分開啦，噴一下，然後咧就係咁樣梳順佢，跟住就用呢一個嘅造型器，慢慢咁樣。你淨係咁樣夾完咧，你一摸落去個頭髮已經係極滑噶啦，大約呢一個闊度就差唔多噶啦，真係唔需要花好多嘅時間，但係做到一個好好嘅修護效果噶。好啦，而家咁樣望濕髮咧係睇唔出嘅，咁哇好乾啊！我去吹一吹個頭先，我唔知道大家咧喺鏡頭嗰度見唔見到兩邊嘅分別啊？呢一邊咧，佢係超級滑噶，係摸落去兩邊嘅頭髮咧，完全唔一樣噶。你會見到咧，佢嗰個光澤啊。咁我呢一邊咧係唔差嘅，我真係有用到同樣嘅產品啦，都係 smooth 嘅。但係你會見到個差別就係佢呢一度少少嘅棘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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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唔會好似咁樣完全係一嘢 smooth 落去嘅感覺咯。我想俾大家睇下誇張嘅程度咧，係朝早起身完全未梳頭啦，呢一邊咧係咁順嘅，然後呢一邊咧係打風咁樣噶，真係冇梳過頭噶，我仲係亂噶，但係呢邊係極亂啊！可能一個禮拜做一兩次，哇，勁快咯！你係大約成個頭唔使十分鐘，你已經搞掂曬所有嘅導入咧，係比起你坐喺一個 salon 要坐幾個鐘咧，係真係快勁多啦！咁差嘅頭髮啦，我係嗰啲又幼啦、受損啦，然後又天生攣啦，跟住個頭係又塌啦，又勁多嗰啲毛毛飛出嚟嘅頭髮咧，我都係做到咁大嘅分別咧。是不得了的。咁然后佢造型方面咧，我觉得有一个好大嘅好处，就是佢集百家优点于一身啊！佢又可以校温度啦，由110度校到去200度啦。咁跟住之后咧，又快，由呢个闪计时啦。我而家咧要将佢去到一个嘅190度。大約我頭先扣多5秒啦，好冇？總之佢去到最頂呢一度停咗，唔再斬咧，搞掂25秒，即係30秒咧就已經係可以上到去呢個温度啦。我夾翻我執音啦，你見到佢都唔會令到嗰啲頭髮咧係好旱噶。佢呢一个嘅造型板咧，系用咗 Healing Stone 啊，一个矿物陶瓷陶层啦，系连续使用28日咧，发质几乎系冇受伤害嘅。我就真系冇话去观察究竟28或者系几多日之后，我个头发会有冇啲咩伤害啦。但系肉眼系睇唔到咧，即系唔会好似一啲就算咁高温度嘅造型器咧，佢用完个头咪即刻烘嘅。你見到是冇的，是完全冇呢一個情況發生的。咁跟住之後，佢有一個浮動板的設計啦，呢一個咧係令到佢嗰個壓力更加均勻啦。咁同埋我覺得你用的時候咧，佢都是很 smooth 的，完全不會棘下棘下。開咗唔好嘥啊嘛。咁我就夹一夹翻先，佢系好轻松就可以夹到噶啦。咁跟住之后唔同嘅发质咧，可以拣唔同嘅温度啦。咁所以原本我自己嗰个好满意嘅造型夹咧，我真系觉得佢夹出嚟好好，但系佢冇得校温度啦，同埋咧佢冇佢咁多嘅 function 咧，我真系觉得呢一个系即刻打敗咗我原本嗰個，成為咗我超級無敵中意啊！特別係你睇佢夾完之後個頭咧，係好咗好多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喺 info box 咧，我會打翻啲資料噶啦。好啦，之後呢一個我係一直戴住咗嘅，就係、是、手錶啊，佢係 Garmin 嘅 FreeFall Active 5 GPS 智慧腕錶，咁咧。是金山送给我的情人节啦，9周年的礼物。因为呢他见我懒是有决心去减肥呢，他就想着送一只表给我去 record 我做运动啦。咁然后为什么我会揀这一只呢，就是因为我见到他有个功能啊，可以看到呢我现在的
壓力，呢一刻咧，今日全日做緊嘢咧，我都係喺一個極高嘅狀態。咁但係我瞓緊覺嘅時候咧，我係冇壓力噶，我就覺得佢好勁啊，可以 track 到個壓力啦。我亦都係好中意佢嘅功能咧，就係、是、可以 track 到瞓覺，佢會寫翻你琴日瞓咗幾多啦，幾多分啦，咁跟住拉落去咧，幾時係有一個深層嘅睡眠啦，幾時係淺睡啦，咁跟住有好多數據可以睇啊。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佢好似係比起，因為我用的 Apple Watch 是比較舊版啦，我不知道新版有冇啦。咁跟住佢 record 你做運動咧，可以揀好多嘅冥想啦、HIIT 啦，我而家有做 Pilates 啦、行路啦、cardio 啊、跑步啊，或者係做瑜伽啊咁樣，我都係 set 咗喺呢一度。佢可以連住一啲嘅俾錢啦，我仲未去研究到呢一度啊。有觀眾係話佢link 唔到八達通啦，但係我真係未試，係啦，咁跟住 Spotify 啊，然後有鬧鐘啊等等，戴起上嚟咧係輕身啦，冇一個焗住嘅感覺，但係因為佢呢一個錶帶咧都係膠嘅，咁就有時候如果比較焗、比較熱嘅天氣咧，我又敏感噶，我通常係可能坐低做嘢啊，我就會除低佢啦，或者沖涼嘅時候會除低佢啦。咁但係我做運動啦、瞓覺嘅時候咧，都會戴住佢嘅。我極度中意呢一個顏色啊，係一個好低飽和度嘅紫色咧，係超級靚啊！佢好神奇噶，我瞓覺嘅時候咧，譬如有陣晏晝食完個 lunch 咧，恰一恰咧，佢可以知道我瞓著咗噶喎。佢可以有一個叫 nap time 咧，係同瞓覺 mode 係唔同噶。咁所以咧，我覺得佢都幾多 function 啦，又唔算太貴，比起 Apple Watch 咧，佢平啲嘅。我記得買嘅時候佢係2500几蚊左右啦。咁啊，另一個佢嘅唔好處咧，就係佢嗰個插電位啦，係咁樣噶，一定要用翻佢自己嘅插電線嘅。我就覺得有少少嘅唔方便咯，唔可以無線去插電啦，又唔可以用翻平時我哋嘅插電線。但係佢嘅電嘅容量係好大噶，我試過係星期一插滿電啦，咁跟住去到星期五晚咧，佢仲有30几%啫。我係去到星期六先至要插電嘅。如果去嗰啲兩三日旅行咧，你唔帶個插電線都冇問題噶，唔記得咗。但係如果你話去五日以上嘅話咧，我就覺得係要帶定佢個插電線會好啲啦。暫時用咗呢幾個禮拜嘅感受咧，就係咁樣咯。我都是持續喜愛中的，因為它實在太不會令到我覺得有一種戴錶的束縛，它很輕，跟住它又令到我覺得可以 record 現在我做運動，我現在很有動力去減肥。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呢，都可以去看看，或者你有什麼問題想問關於這隻錶的話呢，都可以留言去問的，因為我都是剛剛新接觸呢，我的用後感未必去到那麼精準，那我是在豐澤那裡買的，我知道它是有專門店的，我都想著去專門店那裡可能跟那些 staff 去聊聊天，了解多一點這隻錶，還有可不可以換個錶帶，因為我可能想換一些不是膠的錶帶。然後去到第四樣東西呢，就是關於廚具了。在一月頭的時候，我見到 Modori 減價，就買了一些廚房用品了，有些是大家見過的了，例如呢這個嘅瓷級廚具組啊，咁佢就有四件嘅，佢有啲係同樣嘅灰色咁樣噶，咁但係我就覺得唔同嘅顏色咧望落去繽紛啲啊，同我嘅廚房係襯啲啦。咁佢就係直膠嘅，會有一個嘅鑊鏟啦。另外呢一個咧係有少少弧形嘅筆筆啦。有第三個，佢就係似嗰啲孤寒度嗰類啊，即是刮刮那类呢。去到第四个呢，就是一个夹夹。这四个最大的特色呢，就是它上面这里是磁石的，那它就有一个的铁架啦，咁就会系摆咗喺我煮嘢食嘅上边，咁跟住咧系佢完全咁样持住喺上边咧。煮嘢食嘅时候咧，有阵时你唔知啲嘢摆喺边度好啊，咁你摆喺张台咧有好多酱汁喺度啦，咁你揩翻佢唔好滴来滴去嘅时候，持翻上去咧，咁你要用嘅时候又可以攞翻落嚟咧，我觉得系好方便。咁所以呢一套咧，我真系觉得佢系非常非常之好嘅。然后佢哋望落去好似一套，唔系噶，分开买噶。
呢一个系纯白托盘嘅直胶盖啊，佢系爱嚟吸住下边呢两个嘅。咁咧呢两个分别咧就会系纯白托盘嘅细号同埋一个大号，佢哋各自系会附送咗咧一个嘅铁架嘅，炸完嘢咧佢可以擎一啲嘅油啊。如果大家喺 Modori 买嘢咧，记住嗰个箱油你未解开嘅时候咧，你已经要录影啦。因为咧，佢其中一个应该系大嘅呢一个啊，佢寄俾我嘅时候一打开咧，佢系烂咗嘅。咁所以咧，我系要做翻一啲 record 咧 ，send email 俾佢咧，同佢讲咗呢个情况咧，佢系换过一个新嘅俾我噶。点解我会中意呢一个嘅托盘咧？就系、是、我唔记得拎过嚟，等我一阵啊。顿顿有冇朋友估中咗啊？佢系可以兼容到咧 ，Modori 嗰个踏踏窝嘅手把啊，可以咁样拎入去焗炉啦、蒸炉啦，然后你攞出嚟嘅时候好热嘅时候咧，可以咁样攞，唔需要戴手套啊、毛巾啊、卡哩卡啦啊咁样，就咁拎系超方便。大嘅呢个可以啦，细嘅当然咧都系可以嘅，完全咧系冇问题嘅，极实啊。咁但系买嘅时候咧，呢一个系唔包手把嘅。咁当然系我本身系有 Modori 嘅踏踏窝啦，咁我有呢一个手把咧，我就觉得超级方便，呢一边又得啦。然后呢一边又得啦，真系好好用啊！我打翻啲 information 喺下边啦。当时系减价，我买咧都觉得佢唔算好平嘅，唔系几十蚊嘅嘢嚟嘅。但系咧，我用落又觉得佢几好啦。我摆啲好热嘅嘢，我去焗嘢咧，佢又冇甩色啦。咁所以呢个价钱嚟讲咧，我都觉得系OK 嘅。去到下一样咧，讲开厨房就讲下嘢食咧，就系呢一个森林村落嘅杨桃果酱啦。哇，真系超级中意啊！呢一个系香港制造啦，保育香港天然森林同埋传统村落嘅自然文化嘅项目嚟嘅。咁就用咗呢个新界东北嘅梅子林同埋一个嘅蝦塘村啊，咁里边系有杨桃树啦，再加埋一啲嘅本地有机香水柠檬咧，做咗一个果酱出嚟啦。我在大澳那里买的，这一个是在二澳的网站都买到的，还有上环他们好像都有一个销售点的。我是一个不喜欢吃果酱的人来的，平时那些scone啊，我怎样都是选牛油的或者是蜜糖的，但是这个果酱呢是赢了我吃过一些酒店的一些玫瑰果酱啊、士多啤梨果酱啊，全部都打低晒，闻落去咧，食落去系好清香啦，系你配饼干啦，你配面包啦，配窝夫啦，全部都好夹啦，就算系你就咁不嚟食咧，我都觉得佢唔会死甜咯，系真系令我觉得香港有啲咁好嘅產品咧，大家係應該要支持嘅感覺咯。我買嘅價錢咧，好似 around 60多蚊嘅，你問我貴唔貴咧？咁你對比翻一啲超級市場嗰啲嘅果醬咧，應該係貴噶啦。我冇買開，但係應該冇咁貴嘅。但係我真係會覺得佢係香港嘅一啲農作物啦，然後香港種嘢已經好難噶啦，已經係好少地方、好少嘅人去做呢一樣嘢噶啦，然後再做咗呢一啲嘅產品出嚟又好食咧，即係唔係淨係買過嚟得個心支持，佢真係好食咧，我覺得係好好好想話俾大家知咧，可以去試一下呢一個楊桃果醬。跟住咧，仲有多一樣嘢，掙扎咗好耐介唔介紹買啦，因為過去幾次嘅用什麼咧，我都有講香氛類啦，今個月我又揾到一个是我很喜欢的香氛，就是无印良品啊，绿茶味的矿香啦。有观众之前是说它不是日本制啦，就叫我小心一点啦，但是我看回它后面这个贴纸呢，它是写 Made in Japan 的，所以呢这位观众你可以放心啦。这个最犀利的地方呢，先唔讲佢个味道，佢扩散嘅范围系好犀利。我有用过无印嘅扩香噶，呢一个系最劲噶。我摆喺后边个架啦，然后开门喺个厅咧系闻到噶。呢一个系细嘅 size 啦，我摆咗两个礼拜，佢都仲系用咗咁多其他嘅味咧。我买大支咧，
都冇咁勁噶，然後就講個味啦。佢呢一個係抹茶嘅味啦，佢真係抹茶，佢唔係嗰啲假嘅抹茶香啦，扮有抹茶嘅甜味啦，唔係噶，佢唔甜噶，真係抹茶嚟噶，唔可以形容為香咯。我唔會話佢係花香啊，甜味嘅香味嘅，佢真係綠茶味。如果你係綠茶控啦，或者你係想屋企有陣茶道嘅味道咧，咁你就可以試下佢啦。我真係覺得好勁啊！系啦，咁分享晒今日想讲嘅嘢啦。呢两个月我用咗，觉得好值得啦，好想俾大家知道啦，发掘到嘅好物咧就系咁多啦。希望你哋会中意啦，亦都希望你哋中意今年继续有呢一个系列啦。如果大家中意今个月嘅分享嘅话咧，有啲咩问题记住留言啦 ，DM 我咧都 OK 嘅。我哋下条片再见啦，记得俾个 like 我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好啦，拜拜。